中山馬鞍島粵海城啊，呢層單位嘅話咧123平方嘅，講緊嘅話咧總價咧180萬就可以攞低呢層單位嘅啦。咁佢嘅話咧係做翻4房2廳2衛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單位啦，帶埋精裝修交付嘅。而家嘅話咧就係現樓嚟噶啦，即買即收樓即入住噶吓，同埋嘅話咧亦可以望住我哋嘅海景呢邊嘅紅樹林呢一邊嘅。哇！呢個 feel 嘅話咧，非常之舒服嘅哈，同埋呢個露台非常之大，盡送你一半面積嘅哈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，呢個交通咧係十分方便嘅哈。1.5公里嘅話咧，就有我哋嘅中山香山呢個地鐵站啊哈。過去嘅話咧，講緊咧都係2-3分鐘時間嘅。樓下嘅話咧，仲有我哋嘅熱子巴士啦。坐翻我哋深圳嘅話咧，只需要5蚊雞嘅咋哈。呢度嘅話咧，講緊咧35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深圳灣口岸噶啦。講緊20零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寶安機場呢邊嘅。呢邊嘅交通嘅話咧，亦都係十分方便嘅哈。同埋嘅話，呢層單位咧123平方嘅4房單位，總價嘅話咧180萬，首付嘅話咧講緊咧27個就可以攞低嘅啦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，可以 call 我實地睇樓嘅。